好，第一款呢個佢叫 thumb press， 正嗱街 hand 咧就係通常都係咁樣啦，即係直啦，好似菜刀咁樣攞住把菜刀。係。咁呢個 thumb press 就係純粹撳落去啫。係。呢一款要試嘅，我哋陣間。係。呢一款 thumb flick， 你本身就係 flick， 係。成個 flick， 即係用力啲 flick 出去成個，係。有個力彈出嚟嘅，呢個係你嘅。係。咁我哋陣間就要試下唔做呢個。好。跟住第三種完全係唔用手指公嘅。係。係啦，我想試呢種先，我覺得係對你嚟講係最難、最有挑戰性嘅。係。完全唔用手指公，全程隻手都係咁樣啦。好。咁亦都係佢唔冇咗 flick 嗰下咧，你個力喺邊度嚟啊？就只能有呢隻手。只能夠呢隻手。咁呢搞好呢隻手咧，就我希望就係咁樣去幫到你3分咯。好。啊，右手順啲，右手有力啲，識得發力啲。係。試一次先，就咁樣自己 command 自己隻輔助手，唔用手指公，全程跟住。照我呢個照跳起照唔使啦，係啦，你貼得舒服嘅要，用到力嘅右手要係啦。你就係令到佢好似真係一塊板咁樣啦。我哋可以合埋啲手指，你又想插住意思就係就啦，唔會係近啲咧你就慢啲，係你可以 feel 多啲。你就定咗型 ，feel 到插住出去，磨住出去，係啊，係自然得啦。主要俾右手拱出去，好，可以再好啲啦，係啊。好，冇籃球睇下個手型係點，係嚟多幾球，模擬一下，係啊，再嚟碌個，就係咁咯喎，就係鬆，就係載住佢，左手交俾右手，係啊，好試下。而家我實驗性試下，就係你擺上嚟之後咧，你射波咧，左手係要離開解體嘅，係要離開解體，俾右手懟出去嘅，試下。好，再解體多啲。係啦係啦係啦，呢個右手好似就重啲啦個感覺。其實就係要呢個感覺，就係右手重啲，左手掉走佢啦。廢廢地，廢咗佢武功，再有呢個感覺多啲係。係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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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右手就獨立啲啦，而家獨立有能力，好啲。有啲主觀地要 feel 到係重啲、難啲射，反而就係咁樣先至啱咯。慢啲、超啲，做好啲。係，再慢啲、超啲，做慢啲個 pace 係大係咁啦。啱啦，啱啦，啱啦，係啊。感受住右手個手掌、右手手臂發力個感覺，係。好，睇睇先。基本上咧，我就咁樣諗啦。你出完手要見到自己隻手掌係直嘅。因為我見到基本上就係你揩咗咯，掌心向住我。係。你要射波，其實而家咧我哋攞5球啊。唔理入唔入，淨係睇下你完成個動作做唔做到直啫。唔見到手背，唔要見到手背嘅。試發板先。試動作先，彈翻嚟就得啦。你睇我輔助手咯喎。我呢個1、2、3，慢慢對翻個框度，就係咁啫。試下板啦。習慣呢個感覺係。呢個爭啲，第一球好啲，嚟。全程直住，定咗格嘅個輔助手。係啦，望下自己隻輔助手得唔得喎？全程望住啊！由佢出完手都望住，係彈翻嚟，你要顧接到嗰下啫。OK， 好啲，好啲，好，感覺如何？肥咗球試下先。好啊。一開始頭2球咧，歪咗唔知去邊嘅，咁
跟住咧最尾習慣咗嗰2、3球，我唔知最尾影出嚟係點嘅，我自己感覺全部直線係向住條直線飛咯，即係冇斜咗。OK， 好。係咁樣咯，我自己感覺係咁樣。好好 OK。啊，呢個幾好。係擦住個輔助手走嘅啦，波要。係啊，呢個啱晒。好似聽到聲啊！我聽唔到聲，你聽到都要㗎啦。係正常應該會有啲感覺咁嘅聲嘅，係啦。一聲咁樣。係啦。好 OK。但佢又歪咗。做多幾球啊，係。又 OK。所以嗰個感覺咧會唔同嘅。我覺得你頭先話歪咗，因為咧你平時有個輔助手幫手嘛，有個手指公。就去翻。而家冇咯喎，而家冇咗咯喎。咁其實你就要幫點樣就係拍翻門咯，成個拍翻門集中翻個項目。嗰就係咁咯。就係真試幾球咁樣都得㗎，試幾球喺頭頂入呢下，攞得定咗型嘅將隻左手，完全上到嚟，我哋喺呢度開始啦。跟住呢度試5球，出手咧就齋俾佢，齋俾佢就呢個輔助手就 stay 咁樣咯，試幾球啊。試多2球。4好波，OK，跟住我哋就遠少少咯，慢慢射得越嚟越遠啦，中翻個框嘅，而家我哋對翻個框，好，入完1球就褪後少少，盡量攞翻，好，再褪後少少，攞翻個感覺出嚟，係。右手主導晒10成嘅力量，好，再褪後少少 ，OK， 留意下個輔助手，射完波之後睄一睄隻輔助手，成波睇一睇輔助手，好係啦，盡量減少個手指公嘅影響，即係話佢就係盡早解體咁樣嘅。係啦。OK， 好，試幾球咧，唔理入唔入嘅，淨係睇下輔助手做唔做到，粒波點樣彈再執都得，我哋可以花啲時間。好，係睇晒輔助手，靚啊呢個。試多幾球，就係唔理入唔入，睇輔助手，好波，係試咗2球啊，就係個輔助手爆嘅 ，yes， 嚟得球，咁輔助手冇得 flick 啦，咁你要靠右手順啲咯，右手如果 stay 喺度再射就難啲啦，即係。右手如果係咁樣再射係難嘅，冇得用呢個一齊幫拖啊嘛。咁你係要再諗住係低啲就出啦，早啲出 and 低啲出。我試下。即係我頭先係 stay 咗喺呢度。係啊，停咗停喺嗰度。所以我直接原本射波軌跡射上嚟。係，早啲出係啦。係啦。習慣下我右手順暢嘅感覺，係好褪後多少少，係 OK 好，褪後多少少 OK 可以，好嚟多次。將一半嘅集中力擺喺自己個輔助手，一半係諗住想入波嘅。